Hello YouTube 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TV 嘅 Alvin 粉佬。咁我哋今日就嚟試一個懷舊嘅小食，就係呢個欣欣杯。咁呢個欣欣杯呢，佢就係用咗一啲朱古力啦。咁呢邊呢，就係一啲餅乾嚟嘅。咁呢，可以將呢啲餅乾呢，就飲落個朱古力度，就變咗朱古力餅乾條啦。咁我哋就開呢個欣欣杯啦。好難開啊，好結實啊！哇！咁就為咗方便就一就個鏡頭啦，咁我就跪喺度試食。OK，咁我哋攞一條餅乾條出嚟啦。哇，好難攞，個蓋好細啊！我想講。餅乾條，飲啲朱古力醬。哇！試下啦。幾香喎！個朱古力呢，好甜，但係就冇乜朱古力味，但係唔錯 ，better， 好香甜啊！真係朱古力，nice。咁我就試食完呢個懷舊小食，就係呢個欣欣杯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味道都非常之好嘅。咁佢有少少朱古力味啦，但係大部分都係甜味嚟嘅，唔錯 ，pretty nice。OK， 咁今條呢個試食片呢就好快完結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，冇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